晒先個介紹咁咧，亦都好感謝主辦單位將我安排喺呢個時間啦。因為一開始嘅時候咧，我相信好多表演單位都係好緊張地望住自己份稿。咁咧最尾嗰啲人咧就喺度諗住，差唔多完啦，離場走啦。咁好感謝大家係仲喺度嘅。咁大家好啦，我係 Ray，今日會講嘅主題咧係追星。咁咧我嘅身份咧就係一隻狗，保險狗同埋追星狗兩樣嘢係共存嘅。咁喺大家有冇睇過嗰啲咩新城咩新城咩頒獎典禮嗰啲有 Mirror 會出沒嘅地方咧？有啲人走去追星嘅時候，睇完個星就走咗㗎啦，前面啲位吉晒，跟住然後就剩低幾個嗰啲唔知贊助商定咩喺度咧？咁而家就好彩唔係呢個情況，即係你哋想睇嘅對象仲未出嚟，係啦，咁我嚟襯一襯場嘅啫。咁我追咩星咧？我本身其實就唔係點追星嘅，但係最慘係咩咧？我翻工嗰個地方咧就近水樓台，我喺 Mirror City 翻工嘅，大家有冇去過 Mirror City？ 知唔知邊度 Mirror City？ 喺海邊嘅，成日有 event 嘅。哈巴 City。係啊，我哋直頭同啲同事講話咧，樓下嗰個咧鏡仔中庭就嗰度等啦咁樣樣嘅，係啦。咁啊 Mirror City 本身都唔係特別追嘅，但係成日喺樓下。咁冇單簽冇見客嘅時候，咁啊走落去，都幾得意喎，望下啦。咁然後同埋有時會睇下即係睇下手機追下劇㗎嘛，咁啊睇 ViuTV，一個唔覺意睇咗全民造星咁大鑊，咁啊開始睇啦。咁咧其實追星。我又唔係特別想俾人知，好似我做保險咁，唔係特別想俾人知，因為咧追星係有歧視鏈嘅。你中意邊一個啊嘅時候，如果你唔係講中佢一個咧，佢就冇嘢啦。咁保險其實都係差唔多，即係你做邊行㗎？保險我冇嘢啦。除咗一個情況，喂，演唱會你間公司有冇飛啊？有冇啫？有嘅，我間公司係有飛嘅，但係佢通常俾啲咩人啊？新單超過6萬蚊首年保費以上先至有機會抽2張，係啦，抽嘅。仲有一種方法係咩咧？嗰一期投保金額最高嗰個客咧包你2張，但係保險呢個上限係冇上限㗎嘛，冇話你買完6萬就只可以再買多3萬，唔會有呢樣嘢㗎。但係演唱會飛賣完就冇，即係其實保險公司係攞一啲稀缺嘅資源去槓桿一啲冇上限嘅產品，即係其實係造成一個唔公平嘅。保險公司其實係可以不斷地生產保單，冇上限㗎嘛，上紙係㗎嘛。演唱會飛唔得㗎喎，一開始就俾人 block 咗呢個 block 咗嗰個 block 晒，呢間公司嗰間公司贊助內部咁樣飛嚟飛去，其實一般人係好難買到飛㗎，係咪？除非你做贊助商，你做贊助商，你手握嘅就係生殺大權，你可以選擇張飛俾邊個同我買保單。Sorry 嘅，其實 agent 仔咧真係決定唔到張飛係俾邊個，張飛最多留俾趙雲嘅。咁啦，所以其實保險嘅人生高光時刻1秒，有冇飛啊？冇嘅時候會走㗎，同埋咧，你心目中都會話喂，平時又唔幫襯，新單你都唔會買㗎，點會有資格攞到嗰張飛啫？即係唔好妄想，好唔好？佢甚至仲會問我喂，你會唔會揾行家攞到飛啊？行家嗰張飛係留俾邊個㗎？張飛。佢啲客咪留俾趙雲，咁所以咧，即係其實我哋係直接競爭關係嚟㗎。咁點問佢攞先得㗎，大佬？咁所以其實保險產品係一個應該要極致理性、冷靜地去判斷你需唔需要買。但係追星唔係㗎嘛，有就買㗎啦，買多幾場㗎嘛。咁你就係用一個衝動而包裝一個你唔可以衝動去買嘅產品，即係你買一啲你可能根本唔需要，咁到轉頭退單，其實損失嘅係個客㗎嘛。我真係聽過有啲人咧，幾萬蚊買完張保單，睇完演唱會飛，佢覺得抵過買黃牛嘅。但係喂，你要俾錢粒星，你直接買嗰啲嘢啦，你直接幫襯好多個自己有開鋪㗎嘛，餐廳
落佢袋，你先俾錢保險公司，保險公司俾代言費佢，跟住然後兜咗個圈落都幾多去佢個袋嗰度咧？仲要話演唱會呢啲仲有製作公司有一陣㗎嘛，係咪先？咁兜完一大個圈，不如直接俾佢啦，搞咁多，即係剝相㗎。嗰啲咧非洲農民，你產出嚟嗰啲嘢咁平，即係其實佢哋努力，好慘嗰啲仔，即係打生打死又排冇有乜食，跟住咧又要等又冇 job 又乜嘢，但係咧嗰啲贊助商資本家咧就咁我俾 job 你，跟住攞住嗰啲飛咧咁走出去兜售啊食啊，最着數咪啲咩啊黃牛咯，咁所以咧其實保險公司如果係真係俾啲客人足夠嘅情緒價值，亦都買到適合嘅產品，我自己建議買兩樣嘢。第一，追星儲蓄保。咩叫追星儲蓄保咧？呢個儲蓄保險係可以有一個 AI 嘅偶像啦。例如話你儲咗錢入去500蚊，BB 你好叻你儲咗500蚊，儲咗1000蚊，你可以解鎖一個可能係wallpaper 啦、私人語音啦成，你哋可以量產㗎嘛。你嗰張演唱會飛冇得量產㗎嘛，紅館超市都罰你錢啦，唔係下下都有好多場，係咪先？咁呢啲咪就係我正向地儲錢，呢個儲錢正向地俾情緒價值我，咁呢個儲錢就儲得好開心，我儲俾我自己，順便得到我偶像嘅一啲情緒價值反饋，我話知佢係咪真人啊，我睇過佢嗰張相啊，嗰啲卡仔啊啫嘛，你唔好好似你唔好好似哈利波特咁突然間跳過出嚟㗎嘛，係咪先？咁同埋咧，仲可以有一個懲罰。咩叫懲罰啊？花心咧係唔好㗎，所以咧，如果你今日中意姜濤，聽日中意 Anson Lo，你買多張，你唔可以將你姜濤嗰張咧改咗做 Anson Lo嗰張，咁改咧就要俾改名費，罰你花心打手手。OK， 咁呢個第一種。第二種保險係咩咧？追星塌房保險，因為我唔係好識個廣東話叫咩？塌房咧，即係佢人設崩壞，佢本身男神啊，好 BF 啊，突然之間拍咗拖，突然之間出咗軌嗰啲咧，咁你本身滿心歡喜好中意佢嘅時候，哥哥，即係我班佢有女朋友啦，我唔再同佢我唔再追佢啦咁樣，咁你買落嗰啲咩周邊啊、演唱會啊、CD 啊嗰啲嘢，唔係抌咗佢咩？咁所以咧喺呢個時候，我哋可以買另一個咩？追星塌房保險，就保你個惡巴，如果真係 GG 咗嘅時候，可以賠翻你嗰啲咩演唱會嗰啲飛啦，好傷心啊，要揾閨蜜去劈酒啊嗰啲錢啦，咁然後咪即係相得益彰咯。你為咗追星，你要保障自己可以繼續追星，或者追嘅時候都唔會出事嘅時候，係咪先？咁呢兩隻保險咧，我強烈建議保險公司去推出嘅。好，咁然後咧，去到一個位，其實我自己追星咧，我就唔係好中意話俾人聽我中意邊一個鏡仔嘅，因為咧唔係上元係下元，唱歌係唔得嘅，跳舞 OK 啦，但係唔係啲人最中意嗰種。但係咧，佢有一個技能，講棟篤笑，有冇睇過？黃志德，冇錯，新世紀福音戰士。其實真係好圈粉嘅，大佬壓軸喎，姜濤後面喎，姜濤後面佢一節嘅7分鐘嘅 talk show， 夠膽喺度同你講話，我以前有啲黑粉話3年後睇到先同我講啦，仲睇到7年啦，非常之欣賞佢。咁所以咧，其實我講到時咧有少少都係因為佢嘅，咁有啲人話係即係中意個明星。跳佢舞啊，唱 cover 啊，咁我就係用棟篤笑呢一個嘅方式去感受，原來咁多其時企上台都係有壓力㗎。但係咧，其實個感覺都幾好，我可以將我嘅掙扎啦，我將我嘅心路歷程啦講俾你哋聽。咁然後咧，其實講棟篤笑好得意嘅，太過理性咧，啲人笑；太過感性咧，啲人聽唔明。但係當理性同埋感性結合嘅時候咧，我相信大家係